喂，大家好啦，今日咧就係5月30號啦，2015年5月30號星期六啦，咁就會有一個嘅地獄級，咁嗰個地獄級咧就係打宙斯嘅，咁就講一講個成就先啦，咁就係隊長及戰友咧都係神族啦，隊伍中有4個或以上嘅種族成員啦，咁隱藏條件咧我就啱啱咧就知道係得5個嘅成員嘅，5個或以下嘅成員啦，即係條隊。係啦，咁就我今日咧就會用有六隻嘢嘅一條隊，有4個唔同嘅種族，用暗希隊嘅，咁就去破晒成3個嘅成就嘅。咁可能大家都匪夷所思，唔知點解我明明用6個都可以完成佢嗰個嘅即係得5個嘅成就即係5個嘅成員嘅嗰個成就啦，咁就好易嘅啫。咁我一陣間咧就會打俾大家睇嘅。但我而家咧係要揾一隻我中意嘅暗希嘅，我滿意嘅暗希啦。但我而家就未揾到一隻滿意暗希嘅，睇下用一隻啦。係啦，就係用一隊嘅。咁神族啦。龍啦、魔啦、人啦、人類啦，咁即係已經有4個種族㗎啦，咁就開波啦，砰 Q 機。咁因為其實我而家用緊數據啦，咁我入到場之後咧會轉翻用 WiFi 嘅，咁都無損成個嘅流程嘅。係啦，咁就打俾大家睇啦，點樣打啦？咁第一鋪咧草技嘅啫。哇！部機咁叻嘅，哇勁叻！哇勁叻喎部機！好彩而家冇咁叻啦。就真係俾大家去儲一儲技嘅啫。主要咧係想儲暗希個招技嘅啫，唔係儲暗燃希個招技嘅啫。咁今次就要啦。係啦，咁就去到第2關啦。咁第2關咧就即刻咧就開呢一隻嘅合體啦。然之後咧就開啦，開呢一隻技啦。然之後咧就開始秒啦。10成一定要秒㗎，或者你用跟成隊都 OK 嘅。咁呢度都要秒啦。咁呢一啲咧都比較係低血嘅。咁呢度咧我唔想同佢磨，認真唔想同佢磨，直接轉夠8級算。你諗下，你咁嘅隊你唔轉8級嚟做咩啊？係
係咪先？真係秒㗎啦呢啲關。根本啲關根本就係我哋咁樣秒嘅，認真喎，真係咁樣秒喎啲隊，佢直接秒啦係嘛？有腦都知道啦係嘛？咁呢一關就真係比較難嘅，咁咧我咧就會等即係暗之轉化強化嗰個位咧就 OK 咧，咁就可以開技秒㗎啦。咁我已經係差唔多秒咗一半嘅血啦，然之後咧食住個勢，繼續咁樣天降，我就唔信嗰一滴血打唔死你咯。咁如果你中意嘅話，其實可以呢個位就直接開龍黑嘅，我梗係開龍黑啦。唔想同佢磨真係，你望下，佢磨真係同佢玩嘅咩真係。係啦，咁樣秒啦，應該就。哇！Warning 關啊，最驚嚇、最好玩嘅一關。即刻開暗器啦，即刻開暗轉秒，跟住就面對一關，我真係唔想講嘢啦，認真。算啦，都係秒一定嘅，秒硬嘅根本就，你望下。我真係唔想講嘢啦，認真。10成9秒，秒埋，搞掂，輕而易舉。係啦，咁之後咧就破晒3個嘅成就嘅，大家信唔信啊？因為咧神魔之塔之前咧就即係嗰啲，我換翻個數據先。因為咧，神魔之前咧喺嗰啲即係呢啲小提示入邊咧，就講話如果咧喺關卡入邊咧合個體咧，咁嗰合兩隻合咗體咧就變做一個嘅成員嘅，咁所以咧就可以用喺呢一度啦。咁就任意掉啦，三個嘅成就咧都破晒啦，咁就輕而易舉啦，咁就係嘛？咁大家睇到我打，係咪有少少妒忌？佢做咩拎機？咩料？佢冇拎我機喎而家，佢真係拎我機？咦唔係喎，冇拎喎。但係點解我出唔到場嘅？我出唔到場，認真。連線中我出到。係啦，咁就俾大家睇一睇我嘅，當然出到場應該，你仲未出到喎，我唔想講嘢咯，可能我 out 機再出過咯，唉冇嚟啦，再入個場咯咁，係啦，咁就輕而易舉啦，即係打成個嘅關，打成個嘅關卡就。係啦，咁大家係咪聽到有少少嘅咳聲咧？咁係嘅，你冇聽錯啦，真係我嘅咳聲嚟嘅。咁因為其實我依幾日咧喉嚨咧都發炎啦，咁所以我都有啲咳啊、流鼻水呢啲嘅
症狀發生嘅。係啦，咁而家都食緊藥啦，都 OK 緊㗎啦，進展良好嘅。係啦，咁就有冇人覺得係 OP 㗎呢條隊？呢條隊真係勁 OP。如果佢話隊伍中只有5個成員咧，其實我都可以完成埋㗎咯。喂，呢一條隊真係變態，大家係咪都係咁樣覺得啊？人哋火氣俾2個 CD 你，係要你喺呢兩 CD 咧，喺最後 CD 1嗰陣時秒死佢啊嘛，跟住你自己喺佢 CD 2嗰陣時已經秒死咗佢，真係好變態，認真嘅。係啦，咁就我就食緊啲嘢先，等一等啊。等一等啊，唔好意思啊。係啊，咁就求其食咗3樣嘢佢啦，為嘅都係俾大家睇一睇個排行榜嘅啫。係啦，咁就3個嘅成就都破晒啦，咁就完成晒啦。咁個龍克係一陣間先俾大家睇個排行榜啦。咁個龍克係點嘅咧？就係呢個啦，光龍克，光神。係啦，咁就有個新龍克啦，冇電，叉電咯。係啦，咁就俾大家睇一睇個排行榜先。咁我估都係位列頭10名㗎啦，我估。吓？咩料？我唔知點解咯，我唔知做咩咯，認真真係唔知點解。呢度做咩咧？話你威咩呢度？真係冇人夠膽用我條隊咯，認真。大家見面都係冇㗎咯。係冇人用我呢一條隊，認真嘅而家講。係啦，咁呢一條片咧就都到此為止啦。咁希望大家可以用我呢一條嘅隊伍啦。如果大家有呢一條嘅隊伍嘅話，係啦，咁大家最後如果大家係中意我嘅講嘢模式啊，或者覺得我轉珠能夠幫到你通關嘅話咧，咁希望你哋咧都可以訂閱我啦。係啦，咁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名稱咧就係風 C 跟住 CC 啦，就係 FUNG C 跟住加一格 CC 啦，好簡單嘅啫，就係咁嘅啫。咁希望大家可以訂閱下我啦。咁呢一條片咧就完㗎啦，咁就多謝大家收睇啦，再見，拜拜。